Hello，大家好，我係 Nico。點解又見到我呢？我好少咧出片咧出得咁密㗎。但係咧呢幾日咧係睇到有單新聞咧係令到我有好多感覺啊。咁諗咗2日咧都係覺得好想同大家分享呢單嘢。所以都拍條片同大家傾偈啦。呢個新聞咧就係講咧無線咧就係同江美儀咧就同埋其他主持啦就去咗惠州咧係食一個海鮮餐。係團購嘅，就118蚊人民幣咧，就食7個餸，就有黃金貝啊、花甲啊、瀨尿蝦等等嘅。點知出到嚟嘅效果就好癲啦，咁其實都可能都可以預計得到噶啦。成件事就好唔對路啦，咁啊江美儀咧就大嗌咧話啲海鮮啊好似灰甲咁樣，咁我就見到呢單嘢咧，我就即係諗翻起咧，我自己都去大陸咧食過一個團餐咧，係好經典嘅，都同呢一個嘅灰甲海鮮咧有得揮。雖然都隔咗一段時間啦，但係到而家我都仲係記憶猶新嘅，所以可想而知咧，嗰件事係幾咁癲幾咁荒謬。咁事緣咧就係以前咧，我同媽咪啦，同埋佢一啲朋友咧，就係跟過一個潮汕3日嘅旅行團。咁我就想講呢一個旅行團咧，就唔係一啲平價團嚟嘅，即係正常嘅價錢嘅，所以我覺得都食成咁咧，就真係好得人驚。當中咧有一日咧係中午一個團餐咧嚟到有碟餸咧係真係嚇鬼死，係咧佢個名咧都係正常嘅，即係話係一啲燜雞煲咁樣。咁點知嚟到咧係嗰個煲咧係有一撈起咧係有3個雞頭，同埋有4條雞頸嘅。嗰啲雞頸嘅數量咧係仲要多過啲雞頭嘅，即係好似驚死咧碟餸係唔夠荒謬咁樣。個雞煲咧係除咗3個雞頭同埋啲雞頸之外咧，係佢係有啲碎飲飲嘅雞肉嘅，即係以示嗰個雞煲咧其實係真係一個雞煲，佢唔係話雞頸雞頭煲咁樣。你用下個豬腦都諗到嗰碟嘢係點樣可以擺上台啊！即係諗住真係俾客人食㗎，即係就算係員工，我諗佢都唔會食啦。嗰個廚房你出呢個煲之前，你有冇 check 下先定點樣樣？真係好想叫個部長或者經理咧走嚟喺我哋面前咧，即係你懟晒成煲呢個咁嘅雞頭雞頸嘅煲咧，我就話你好嘢咯。即係你自己啲員工你都會唔會食啊？即係你整啲咁嘅垃圾出嚟係做乜嘢？係想引人發笑啊定點樣樣咧？離譜到一個程度咧，係真係令人爆粗嘅。但係咧，我想講咧係我真係覺得咧，香港人咧係好有禮貌，係即係嚟碟咁嘅嘢咧，係成團人咧係即係已經見到呢壇咁嘅嘢，但係竟然咧係冇團友咧爆粗嘅喎，即係當然內心爆粗啦，但係真係唔會係真係想像唔到咧，係唔會喺個面前咁樣會話有冇搞 L 錯啊，或者係小狗佢啊咁樣嘅喎。所以呢點咧，我係都幾意想唔到嘅。所以我哋啲香港人咧，真係好多都係好斯文。除咗呢碟咁嘅雞頭雞頸煲之外咧，就嚟咗一碟燒鵝。咁我哋嗰圍咧係成10個人噶嘛，咁佢竟然夠膽寫俾碟例牌喎。咁已經係細碟噶啦，但係最驚人嗰樣嘢咧係嗰個師傅咧即係佢嗰啲刀法咧可能好好啊，即係片嗰啲燒鵝嘅時候咧。係唔知點樣可以挑到啲肉出嚟嘅。咁我個媽咪個朋友咧，佢就見到呢碟咁嘅燒鵝，即係佢夾嘅時候咧，揭起啲燒鵝咧，佢話：哇！佢哋點解可以咧係做到咧係嗰一嚿燒鵝啦？然之後咧嗰個燒鵝嗰塊皮咧喺度嘅，跟住就中間啲肉咧冇咗嘅喎，跟住就有條骨咁樣啦，即係皮夾骨咁樣，跟住啲肉係冇咗。不翼而飛咁樣啦，跟住我 auntie 咧都話哇，即係啲肉去咗邊度啊？好似係咪挑咗嚟咧去做嗰啲咩火鴨絲炆米啊？或者即係叫燒鵝絲炆米，即係覺得佢係想話攞嗰啲嘅肉絲咧去做第二碟餸咁樣咯。咁定係佢啲員工自己食咗咧咁？就算係啲經理啊或者部長啊，即係你收回傭啊、偷工減料啊，咁你都唔好貪得咁。即係咁明顯，譬如係10蚊人民幣嘅嘢，你都唔好係即係得返5毫子咁樣樣啦，即係離譜到一個點啊！所以覺得返大陸咧食嗰啲團餐咧，即係嗰啲奇異程度咧，你真係有時想像唔到嘅。
即係如果係換框法嘅話咧，即係用一個正面啲去角度去諗咧，我真係只能夠話佢係即係覺得嗰個廚師係好有創意咯，即係整碟咁嘅雞頭雞頸煲出嚟而搞呢個旅行團嘅旅行社咧。原本咧我係想開名嘅，但係咧就我 double check 咗之後咧我發現咧佢仲在生嘅喎，即係我以為咧Covid 之後咧即係會係執咗，都係香港頭幾位嘅旅行社嚟嘅，乜乜旅遊咁樣啦。咁所以其實我講是但即係第一或者第二個字咧，就係大家已經知㗎啦，所以就都費事講佢啦。我真係諗唔到咧，佢都即係仲喺度喎，真係好少跟大陸啲旅行團啦真係。伏味真係太濃啦！大家有冇跟啲大陸團呢？係啊，都可以話俾我知啊。或者即係就算唔跟團呢，你返大陸食嘢呢，有冇啲好奇怪嘅菜式呢？話俾我聽啦。講住咁多先啦，拜拜。